啊！我啲葱而家都好靚喎，生長都唔錯。哦，我而家發現咧，唔知係以前我種過啲葱頭，而家生長出嚟喎，太嘅驚喜啦！我都唔知佢係生添。你睇下，真係生啊！好似有一個少少嘅出嚟，哇！真係估唔到佢生喎。呢個芝麻菜咧，呢個芝麻菜咧都越嚟越大喎。睇下，幾好喎！呢啲葱真係，哈哈，生長得真係唔錯。而家春天嚟啦，春天嚟嚟，要買啲花啊，翻嚟種。呢個，翻下土先，我咪要買花翻嚟種下，施下肥啊，施肥。呢個我都唔知係種緊乜嘢嘅，但佢肥料都幾好咁樣。施下肥先，呢度施下肥，質量都係咁。咁我要兩個葱頭，3個，呢個唔係啊，呢度有冇咧？我發現有冇新嘢先？呢個冇喎，或者翻下土，我唔知種乜嘢好呢？種花、種菜，我試過以前種菜㗎，生得唔錯。後尾咧就好怕咯，太多蟲啦，所以我唔敢再種，因為太多蟲。今年我唔知我會唔會再種，因為我仲要好多嗰啲菜種子咧，唔知會唔會出嚟咧？因為已經有2-3年，或者我試下俾落去，睇下佢生唔生長。今年因為我而家都唔食菜，種啲菜咧，可能都要送俾人。種少少花，睇下呢啲，仲有一個芝麻菜。呢個芝麻菜真係，咁佢都生長啦，我都唔知佢。鬆下土先，春天嚟啦，睇下種乜嘢先。搞下土，我唔知做咩，我哋買啲花返嚟種。舊年種咗花，呢個舊年種咗乜嘢我都唔記得啦。好似種咗少少花，種咗嗰啲瓜，我唔種咗瓜。呢啲係呢啲花嚟嘅，睇下先。可以用兩土啦。
翻出嚟有少少嘢，呢度有少少呢個咩菜啊？好似白菜啊，而家就係咁，就係攞嚟種啊，買啲花翻嚟呢度種少少花。淋下花先，好乾啊！呢度就係我煲嘅牛骨湯，我煲咗放咗分開佢每一碗，放落雪櫃一個晚上，就變成焦卡啦啫。一質就咁樣一日食一碗，好正。但對皮膚幾好，絕對唔輸過燕窩，而且仲平啲，仲簡單啲，就係咁煲，對皮膚對你骨骼都好正嘅，對，膠原蛋白質，正，鍾意。